哋又食啦，今晚嚟海棠餐廳度食晚餐，一齊睇下個 menu 有啲咩食先。有海鮮啦，有肉類雞啦，有特色小炒，又有特色小炒，跟住仲有啲煲仔嘅嘢。再望下有啲乜先，有菜啦，有蛋，樣樣有啲啲啦。個湯就鹹咗啲咧，冇乜味。你問我係咩湯嘅，我都唔係好清楚啊。個沙爹芥蘭炒牛肉唔錯，都好有沙爹味，牛肉都唔算韌，啲菜都容易照嘅。呢隻雞嗰啲蔥啊豉油配搭得非常之好，又夠滑。白飯就一般啦，我嫌佢太腍同埋有啲鞋嘅。咕嚕肉個味啱啱好，又甜又酸，不過呢佢炸得乾得滯，太少肥肉啦。個馬拉盞大腸炒蓮藕，個蓮藕好爽，個味幾好。大腸就因為我唔食，所以唔清楚。個蠔餅都唔錯，佢煎到窿邊，望下裏邊都幾多隻蠔仔㗎，一啲都唔孤寒。點埋佢個魚露都幾好食。個柱侯蘿蔔牛腩煲好香，牛腩都算腍，蘿蔔都唔錯，不過我嫌佢鹹咗啲，如果帶翻啲甜會好啲。條魚我嫌佢腍咗啲，個質地就唔啱我啦，不過個豉油都唔錯嘅，不過係偏鹹嘅。24.99蒸埋俾你，真係你想點啊？個豉油皇煎蝦超有驚喜，個味道好香好濃，但係個蝦你就霉咗啲。我諗我都選咗4-5隻啦。隻貴妃雞可能啱啱喺雪櫃攞出嚟嘅，所以好凍。佢係好滑嘅，不過算啦，因為係餸，所以唔好要求太多啦。綠豆沙好好味啊，有好多海帶，有多綠豆，味道啱啱好，甜度又啱啱好，超好食。不過就冇臭草。總括嚟講，嘢食服務價錢都合理嘅。希望大家中意睇我條片，下集再見。